嚟到牛池灣呢度咧，就試下呢一間嘅牛雜嘅粉麵店啦。喺網上邊咧就好特別嘅，佢時間方面咧就話寫咧就話開呢度嘅，就話開晏晝5點。但係原來開晏晝5點點解咧？就係話原來呢度咧就本身咧就係夜晚咧有食串燒嘅，咁所以咧佢咧就開晏晝5點鐘有串燒啦。但實際上咧依間嘅牛雜粉麵店咧就開朝頭早8點鐘咧就開始㗎啦。咁啊其實咧呢一間鋪頭咧喺網上邊咧就話啦，話呢一間嘅裏邊嘅牛雜咧就係燜得係啱啱好啦，有牛味啦，甚至咧就話喺呢一個比較少好嘢食嘅地區嚟講咧，係屬於少數。咁啊，甚至咧更加咧亦都話咧，呢間鋪頭嘅牛雜咧都話做得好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咁我咧就將兩樣嘢合埋，就食呢碗牛雜牛腩麵啊！咁其實佢裏邊嘅材料有啲乜嘢咧？就有我眼前嘅崩沙腩啦。咁啊，另外呢個就係牛腩啦。咁牛雜方面咧，亦都裏邊咧係有牛肺，咁另外咧有牛嘅大腸，咁啊甚至咧係有粉腸，咁啊另外咧仲有牛肚，咁啊仲有喎，你唔好漏咗佢喎。嗱，呢一嚿咧就話啲後生啊比較唔係好中意食，但係我乜都食嘅，試下呢一款嘅牛膀，先試下呢度嘅湯，睇下好唔好飲先嚇。